咁我哋咧去到橡樹小丘啦，呢度咧就係一個白橋鎮，因為咧比較隔涉啊，白橋鎮就唔係一個好大嘅小鎮啦，咁所以咧佢就算佢係最大嘅旅館咧，都係其實好樸素嘅啫。不如 Ken 你介紹下你自己角色啊。我係阿木，我咧就係一隻大家見到咁樣係一隻貓人，係啊，山貓族嘅人。山貓族嘅。咁樣我而家就多數喺呢間酒鋪度打躉啦，得閒就唱下歌，聽下人哋講古仔啦。咁啊都幾寫意下嘅。酒保叫阿力啦，咁係一個人類啦，阿叔嚟嘅。你一路再嗰陣我幫手彈琴嘅時候咧，有一班飛羽族嘅人嚟到呢一間酒館啦。佢係一隻孔雀嘅飛羽族嚟嘅，似係啲達官貴人咁樣嘅樣啦。佢就同酒保講咗一聲：我唔中意貓嘅，我最憎就係貓，同我趕佢出去。個酒保就同你講：喂，sorry 啊，sorry 啊，木，做生意你知啲啦，暫時可唔可以避一避風頭先啊？咁樣唔緊要啦，我出去行個圈先啦。我知道我俾啲好食嘅魚你，我應承你，我應承你。好啊，有魚，我再行耐啲都得。我聽日先翻，後日先翻。好，咁之後咧，你就咧，名義上被踢出呢間酒館啦。嗰班飛羽族入邊咧，係有3人行嘅，喺呢個酒館嘅最大嗰間房入邊啊，呢隻叫做小鳥遊雅樂嘅孔雀飛羽族啦。就同佢隔離嗰隻比較高嘅鸚鵡飛羽族咧，就講呢度真係全條鎮最大最靚嘅旅館。係啊，小鳥遊大人，呢度比較隔涉啦，所以就算係最大嘅酒館咧，都係係咁樸素嘅。呢度我覺得呢度咧可能好多木虱啦，我唔知道呢度嘅人究竟係點樣生存啊！我頂唔順，明白嘅。我哋喺度逗留幾個鐘，我哋就可以快啲去嗰邊交涉噶啦。好啦，你快啲去隔離房睇下你個小朋友準備好未啦？你知啦，你個小朋友係嚟呢度學嘢嘅，佢遲啲都係會做一個保鏢，好似你咁。阿桃兒咧就退下啦，就去咗隔離嗰間房啦。Cleo 可唔可以介紹下你個角色咧？係阿桃兒你翻嚟啦。係咁啦，我咧就係羽希啦，我都係飛羽族嘅成員嚟嘅。阿桃姨就同你講：羽希，你仲未換衫嘅？我叫咗你換衫㗎。對唔住，我而家即刻去。你呢件衫其實我都叫咗你唔好着嚟㗎啦，我都叫咗你一直都着住和服過嚟㗎。點解啊？着我哋自己民族嘅衫有咩問題啫？我哋神南國係孔雀主宰嘅，鸚鵡只不過係少數民族。如果我哋要幫孔雀做嘢嘅話，我哋就要跟隨佢哋嘅習俗。但係阿桃姨，唔係，sorry，羽希，羽希，夠啦，快啲換咗衫去先啦。你記唔記得一陣我哋要點樣稱呼對面嘅貴族啊？小鳥遊大人。小鳥遊大人係我哋我哋呢邊神南國嘅貴族，係啦。咁嗰邊嘅公爵大人，人類嘅公爵大人係奧本公爵。奧本公爵。係啦，你叫佢奧本大人咁就 OK 噶啦。奧本公爵大人。奧本公爵大人冇錯啦。你換走咗自己本身嗰件少數民族，除咗個頭巾落嚟，係啦，咁樣。之後咧，佢就摸下你個頭啦，你嗰3條羽毛彈下。我有。係啦。之後咧，佢就睇下你個背脊，就話：你對翼嘅羽毛都差唔多生晒出嚟咯喎，可能你過多1-2年就可以飛啦。唔使緊張，我會教你嘅。我驚會跌死啊！唔會跌死嘅，我哋飛羽族嘅本能嚟噶嘛，唔會驚嘅。我哋咧就離開呢間橡樹小丘啦。咁咧，我哋咧去到咧一個大宅門前啦，就企住一大一細嘅獅子族。YB 可唔可以介紹下你隻角色？大家好啊，我係奧斯啊，
我係一隻獅子人嚟嘅。呼呼呼呼呢只咧就係奧斯啦。咁咧喺你隔離嗰隻大飲咗好多好多酒嘅獅子就係你爸爸巴拉江。仔，你準備好未啊？我哋差唔多入去見呢個咩啊人類貴族噶咯哈哈，冇問題。喎。要話俾佢聽，邊個先係最強？邊個最強？爸爸，係，遲啲係你噶啦，奧斯，知唔知啊？心肝寶貝之後咧，佢就摸你個頭，即係抄鬆你個頭。唔好搞我啦。之後佢哋就咧好大力咁樣砰砰砰砰嗰度白色嘅木門應接你嘅咧，就係、一個地精嘅女僕啦。咁佢係一個比較年老嘅女僕啦。之後佢就你哋好啊，呢位係一定係巴拉江大人啊，係咪啊？講得冇錯啊！我哋就係嚟自平原嘅獅子虎白眼族，你就跟住你爸爸就入咗去呢一個大堂嗰度啦。有3個人類，一個好莊嚴着住墨綠色貴族服嘅男人，隔離有個笑得好温柔嘅一個公爵夫人啦。最尾咧就有個小男孩嘅艾力克，可唔可以介紹下你嘅人物？各位庶民，大家好，我係夏之國奧本公爵家嘅繼承人艾力克。巴拉江就笑啦，庶民。係奧本公爵，你個小朋友真係識講笑。之後阿樂就一路飲住杯茶啦，一路咧就盯實呢位小朋友啦。奧本公爵就話：艾力克，小心啲講嘢。知道，父親大人。呢4個大人就坐低咗啦。之後咧呢一位地精嘅女僕咧就話：小朋友們，你哋要唔要過嚟隔離間房？我哋有好多玩具，咁你哋可以認識下對方咁樣。咁你哋係知道啦。咁我就望一望我爸爸。阿仔啊，你去玩啊，玩得開心啲啊，知唔知啊？識啲新朋友啊，好唔好啊？知道啊，爸爸。我去啦，咁去。咁之後咧，你哋3個咧就去咗隔離一間比較猛陽光嘅房啦。地精咧就問艾力克啦：艾力克大人啊，你同你啲朋友想唔想食啲糕點啊？你準備少少過嚟啊！好啦，咁我去準備少少糕點先，你哋慢慢玩啊，知唔知啊？你退下啦。好嘅，咁咧佢就退下去攞啲糕點俾你啦。